根據呢一個吳思齊中意 nature 嘅講法，我哋今日又會去 nature 啦。但係我哋今日係 crazy 嘅，我哋今日係6點幾起身啦，然後而家係8點幾啦，就嚟9點。我哋已經踏上咗呢一個嘅 R25，即係簡稱德國嘅一種高鐵啦。又搭高鐵嗰啲簡直係交通迷嚟嘅我哋。跟住咧，我哋今日會去嘅地方叫國王湖啦，同埋一個叫做阿爾卑斯山湖啦，阿爾卑斯湖啦。咁咧佢係超近，佢應該係隔離嘅，即係奧地利嘅邊境嚟嘅，因為阿爾卑斯山係奧地利嘛。但係我哋國王湖就喺阿爾卑斯山脈嘅隔離啦，所以我哋就喺奧地利邊境隔離啦。但係勁 crazy 嘅咧係我哋發現我哋呢架車咧係會直接入咗奧地利嘅邊境咯。即係好彩我有帶 passport 啫，跟住入咗奧地利邊境之後咧，仲大搖大擺咁坐翻架巴士去翻德國嘅國王湖咯。即係成件事真係超出咗我嘅認知咯。估下今日食咩？估下今日做咩？算啦，我哋一去 nature 呢啲咁樣嘅嘢，我哋就冇啖好食嘅。但我哋食嘅都出名嘅喎，我哋食嗰間麵包店咧，有140幾年歷史嘅喎，食麵包最出名咧就係佢嘅鹼水結。之後呢位靚女咧就買咗一個小葱奶酪，即係羊奶酪嘅鹼水結，陣間會 try 下超大個，好似有咁大。係啊，成個面咁大咯。面咁大。我買咗一隻蘋果味嘅，唔知係咪奶酪卷定係唔知咩，總之係，但係佢有啲似肉桂卷，但係應該唔係肉桂陣嘅，希望唔係肉桂陣啦，當係蘋果批啲 friend 啦。係啊，都係咁大個嘅咯，圓形，好實，好足量啊！呢間都係啊。陣間上生日就慢慢食㗎啦。我想講咧，係所有嘅相機、手機，甚至係 Pocket 3，我哋都影唔到嗰隻景深咯。佢喺兩座山之間個峽谷度穿梭咧，係影唔出噶咯，而家。係但係肉眼係睇得到噶咯，係好靚。我真係想報翻首嗰個仙樂飄飄處處聞出嚟。唱你唱 show No， 好，又去到一個小村啦。仲有幾個站我哋就到啦。咁個市係嗰個愛麗絲夢遊仙境嚟㗎，得㗎。總之成樣嘢都非常之靚啦。哇！到咩？但係佢仲落緊雨咯。呢個係算啦，我都係 expected 嘅。佢同我講佢朝頭早落雨嘅時候，我已經 expect 到佢晏晝都會落雨㗎啦。哇！呢邊真係好靚，呢邊真係望一望。係咁㗎。噔噔噔噔。跟住我哋而家就搭住呢一個鐵路列車去緊我哋嘅國王湖啦。The hills are alive with the sound of music, with songs they have sung for 1,000 years. The hills fill my heart with the sound of music. My heart wants to sing every song it hears. 我哋到咗啦！耶！身後就係雪山啦，就係阿爾卑斯山啦。但係我哋去國王湖之前，我哋見到個非常之得意嘅嘢俾你哋睇。你望下呢個，好特別啊！佢好似會鋸呢一個木頭俾我咯。跟住呢，佢木頭上面呢係會印住國王湖咯。呢個幣咯，我哋一齊嚟玩啦！我就要呢個。阿媽見到必打系列。咩咁嘅家姐？係啊！你話嚇？滴咗出嚟。嚇！但係佢已經鋸緊咯喎。係佢個效果嚟嘅，佢冇斷。Damn！佢唔係鋸新嘅俾我，佢鋸舊嘅俾我喺呢度。
OK，但係真木喎。真木喎。哦。學廢啦，小朋友。買到。耶！到啦，我哋呢度係國王湖啊！我身後，我哋準備坐船啦。今次唔同 version 啊，今次係天晴嘅，證明嗰兩位雨神離開咗之後，我都係俾陽光女神眷顧噶咯。跟住呢，可惜嘅就係本來我哋做晒攻略啦，諗住去德國最大嘅瀑布去睇下啦，但係佢要喺某一個船嘅地點度落船啦，但係可惜嗰度封咗啦。佢話嗰度應該係全部都係雪咧，太凍啦，所以唔俾我哋去咯。所以我哋只能喺中間嗰啲站落車，然後再慢慢行咯。原本我哋嘅叫咩啊景點係非常之豐富，係好長嘅，而家就變咗非常之 casual 啦。而家咁我哋而家坐船啦，我哋開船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Falkensteiner， 即係總之一個懸崖峭壁啦嚇。然後都撇雨喎。係都有啲撇雨。啊，但好靚喎！高山仲係德國第2大高嘅雪山，好多人爬嘅。後面呢個峽谷嘅雪山就已經係奧地利嘅啦。Oh my god！Oh my god！ 哇，滑雪勝地嚟㗎嘛呢度？就好似話好似係攀岩㗎，佢哋話係攀8至10個鐘，我話要幾靚。我哋而家喺國王湖嘅湖中心啊！呢個係回音壁咯，佢最著名嘅東西咯。誒，有表演睇我哋。係喎，聽到有回音喎。Oh my god！ Oh my god！ 真係有回音喎。大家好，我哋而家嚟到國王湖嘅一個碼頭，呢個係我哋嘅終點站。而家落到好大雨，我係天氣預報天氣小姐為你報道。而家超級大雨。大家插播一條廣告，呢度係sales 呢個可口可樂，要飲就飲可口可樂整嘅可樂。誠摯推介大家去香港麥當勞嘅可樂，係世一好飲㗎。呢個係德國嘅可樂都好飲，不過麥當勞最好飲。我最麥當勞好平話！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嘅碼頭咯，我哋喺我哋嘅終點站咯。雖然而家落緊雨啦，但係呢度嘅景色係超靚咯。係呀，形容下隻山，如是多麼的。形容下呢座山，
層層疊疊。雄偉唔係雄偉壯麗啊！雄偉壯麗。啱啱學㗎。係。仲有陡潮。好講得好好，老師俾100分你，唔係俾99分你，多嗰分驚你驕傲。做乜嘢？我唔識啦。我哋而家後面一個人都冇咯，係。跟住我哋而家喺度行緊我哋呢一個小島嘅外圍咯。然後身後就係我哋嘅雪山啦，同埋我哋頭先講嗰啲中文嘅詞彙嘅嗰啲山啦嚇。冇錯。總之係山啦。跟住我哋就聽住我哋嘅雨聲漫步啊，係有 feel 嘅喎呢件事。冇兩分嘅，哎呀！喂，Oh my God！ 爹哋喺呢一個眾山之巔入邊玩緊繩網啊！耶！Happy！真係，我哋嘅國王湖就遊完啦，跟住準備坐船返去啦，因為好遠啊，佢喺奧地利邊境，喺德國邊境，我哋要坐返去慕尼黑係有啲距離㗎，要早早地回去，因為我哋琴晚咧都超黐線咯，我哋發現我哋嘅 Airbnb 係偏到不能再偏咯。跟住係我哋要行10幾分鐘夜路先到嗰啲地方呢，係我哋今日決定係要早少少返去嘅。如果唔係咧，好似琴日咁夜返去呢，就有少少驚驚。所以我哋而家就返去啦。好，我哋今日嘅國王湖 trip 就完啦。大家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撳一撳個小鈴鐘啦。拜拜。拜拜。